放假啦，放假啦！依家又嚟食燒肉。今次呢間兔女郎呢，就喺野田阪神開咗一間新嘅分店。咁因為之前呢，一路都好多觀眾問我個收費究竟係點，咁所以今次呢，盡量解釋俾大家知啊。俾大家睇下呢間新分店嘅環境先啊。環境呢，就大同小異，俾大家輕輕睇下個餐牌啦。仲有好多甜品添喎。5塊薄切牛脷1630 yen，A5 和牛2730 yen， 雜錦和牛內臟2730 yen， 呢個黑毛和牛雜錦拼盤5480 yen啊！牛肉質素係唔錯嘅，基本上呢度呢2個人夠晒食噶啦。乾杯！呢個香葱牛脷又幾靚，又試下好唔好食先。真係好香嘅葱味喎！整翻塊和牛先，和牛又配下呢個滑沙比醬油先。又幾好食喎！呢個豉油幾特別嘅喎，我都算係第一次食和牛咧配醬油。仲有呢個雜錦和牛。幾蚊個？一蚊。啱啱就係呢個飲奶遊戲，1000 yen 一次啊！摘到呢個4、5、6就大鑊啦！點飲啊，大佬？在場仲有大量嘅日本酒提供，真係包保飲到你死。仲有呢個日本好紅嘅聖代雪糕啊，又幾好食喎！咁啱食完呢，埋單都唔使2萬 yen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感受呢個咁特別嘅飲食文化呢，絕對可以嚟試下嘅。